Hello 大家，最近病病地，但係都要出街。今日想一邊化妝一邊同大家傾下偈。前幾日同個 friend 喺度傾偈，傾開一個問題，就係其實喺一段關係裏面，我哋係咪應該要完全地 transparent？ 關於你自己嘅過去，其實係咪應該100% 攤出嚟講俾對方知？呢個問題我諗咗幾日。如果係以前嘅我嘅話，我會覺得應該係要完全 transparent， 我哋應該要同晒對方講我哋過去嘅所有嘢，因為我哋要誠實。但係而家我會諗翻，到底係坦誠重要啲啊，定係保護對方嘅感受重要啲？我哋成日都會有個幻覺嘅，就係覺得知得越多就係越親密。但係其實呢種透明度，有時候都好似一種毒藥。但係點解啊？因為資訊係有重量㗎啦。由你話俾對方聽，當時你係點樣去愛另一個人，去邊度旅行，去做嗰啲咩傻事嗰一刻開始，其實你自己已經親手將對方建立咗一個坐標。由嗰一刻開始，你哋而家做緊嘅每一件事，對方個腦都會唔自覺咁樣去對標 benchmarking。其實你以前係咪都係咁樣㗎？或者我有冇比嗰個人做得好呢？其實我都係咁樣嘅。我知道咗之後，我會覺得好辛苦，跟住不停咁樣攞自己去同人哋嘅前任去比較。其實去分析翻呢個心理，呢種痛苦係因為你喺度同一段已經美化咗嘅回憶競爭緊。你要明白，回憶係無敵嘅，因為佢係冇瑕疵，佢只係一個影像。但係你係一個真實嘅人，你有情緒，你有脾氣。當你用自己嘅真實去裝人哋嘅回憶，最後傷嗰個梗係你啦。呢種過度清楚嘅細節，其實係親手將你哋關係裏面唯一嗰種 surprise 感摧毀咗。我開始就喺度諗，其實 keep some secret to yourself 未必係真係欺騙，而係一種好成熟嘅溫柔。可能因為係你太在意呢個人，你唔想佢去承受呢種無謂嘅比較心，你唔想佢日日夜晚喺度胡思亂想。如果一段回憶講咗出嚟，而對呢一刻係冇 positive 嘅幫助嘅話，咁其實呢種坦誠係咪淨係為咗滿足你當一刻嘅好奇心，嗰一刻嘅誠實欲，而去忽略咗對方嘅承受力呢？保護對方嘅心靈邊界，唔好俾所謂嘅舊事去干擾而家一刻嘅幸福。呢一種其實係一種有深度嘅保護。所以而家嘅我會去揀，唔去問，亦都唔去講。其實每一個人嚟到你身邊之前，都係一本寫咗一半嘅書。既然我中意嘅係而家嘅你，咁其實我冇必要去翻你以前嘅章節，因為我係想我哋活成一本新嘅書，而唔係某個人故事嘅續集。與其將目光投去過去嘅佢，不如轉移翻去而家嘅我哋。我覺得呢樣嘢先係對我哋關係最 chill、最健康嘅做法。咁好啦，你呢？你究竟係嗰種我一定要知道晒全部嘢，定係覺得有啲嘢知好過唔知嘅人呢？歡迎話俾我聽你嘅睇法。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我要出街啦，拜拜。